傾偈唔緊要，但係唔好喐緊。大家明我講咩㗎啦？歡迎大家收睇元太早，我係林定康師傅。咁今集就同大家講下一個出冊嘅教學，即係話你坐完監、放監之後，究竟有啲乜嘢程序要做，以免官司再度纏身。好，咁我哋先講出冊啦。嗱，出冊之後，如果由監倉嗰度一出嚟嘅話咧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千祈唔好望翻轉頭。咁呢一樣嘢本身喺懲教署入邊咧，都會有職員同嗰個出監嘅人講噶啦，唔好望翻轉頭，盡快揾車走。咁所以家屬咧就要提早幫佢安排定車咧，就喺門口接佢嘅。咁如果好陰公冇人接你，得你自己一個人嘅話，都唔緊要嘅。總之走嘅時候唔好望翻轉頭就可以噶啦。第二步啦，就係唔好直接喺監倉嗰度咧，就直接翻屋企。首先要做嘅嘢就係去揾一個地方沖個涼先嘅。咁沖個涼嘅包括好多地方都得，一係你就去窮嘅話冇錢啦，唔想嘥錢，就去公眾浴場沖個涼，譬如話運動場啊、更衣室啊，沖個涼先，跟住翻屋企。有能力許可嘅話，咁就去酒店沖個涼，或者你中意去嗰啲桑拿水會沖個涼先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沖嗰個涼咧，如果家人可以幫忙準備嘅話，就早一晚幫佢煲定碌柚葉水。咁喺酒店沖涼嘅期間咧，都能夠用嗰啲碌柚葉水咧，就嚟先淨身一次。咁沖完涼之後，就要換走身上面嘅舊衫，因為通常坐完監出嚟嘅話咧，身上面着嗰件衫咧，仍然係當日入去坐監嘅時候着嗰套衫嚟嘅。咁所以要幫佢準備一套新嘅衣物，咁就唔好買白色，唔好買黑色，將舊嗰堆衫咧就抌咗佢，唔好攞翻屋企，就換上新衫。咁之後就去食啲嘢，然後就去翻入屋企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到屋企嘅位置嘅時候，唔好直接入屋，屋企人咧要先幫佢準備一份嘢叫做百解符。咁百解符可以喺紙紮鋪買到嘅。咁百解符其實係愛嚟將一啲衰氣、邪氣就全部通通解走佢。咁揸住一張百解符咧，就要由個身上面咧開始捽嘅。咁盡量好似當佢一條浴巾咁樣啦，就捽勻自己嘅全身，抹走佢。最緊要就抹個頭頂。咁抹完之後咧，就將嗰份百解符咧，就喺屋企門前面燒咗佢。咁當嗰份百解符燒到差唔多咧，就用元寶擺埋落去嗰個火盆度燒。當元寶嘅火燒起嘅時候，就攬過火盆入屋。記住，攬火盆入屋係要用左腳先入屋，唔好用咗右腳行。行完之後又攬翻轉頭係唔得嘅，一定要左腳入屋。如果真係唔小心右腳行咗嘅，都百無禁忌，照樣入屋就得噶啦。咁入到屋之後，事不宜遲嘅就係即刻去沖多一次涼。咁今次沖涼嘅，如果本身喺酒店度沖涼冇用到碌柚葉嘅話，咁呢一次沖涼咧就一定要用碌柚葉煲水沖涼嘅。咁啊可以碌柚葉加黃皮葉都可以。咁如果買唔到黃皮葉，淨係碌柚葉嘅一樣可以。咁就攞碌柚葉、黃皮葉煲水，煲完就一路淋自己。淋自己嘅時候就要講啲吉利嘅說話嘅，咩大吉大利、財源廣進、身體健康、百事平安、官非不沾，咁一路淋住自己嘅時候就一路沖，一路 keep 住講嘅。咁直到所有成盤碌柚葉水都俾你淋晒啦，咁先至沖翻乾淨個涼，抹身，咁就出翻嚟，咁啊過翻自己日常嘅生活。通常放監嘅時間都係朝早放監嘅，咁所以就會喺屋企度食到晚飯。咁第一晚建議都係留翻喺屋企食啦，陪下屋企人嘅。咁第一晚食嗰餐飯一定要大魚大肉嘅，酒啦、魚啦、肉啦，或者燒豬啦等等，你都應該要準備。咁亦都可以準備少少嘅酒係自己飲食嘅啫，呢個純粹取個意頭嘅。咁但係有幾種食物就要避忌嘅，唔可以有豆腐，唔可以有芽菜，唔可以有花生，唔可以有荔枝。咁呢啲嘅食物咧，我哋講為之啲陰氣嘅食物。咁啱啱出冊咧，就盡可能唔好食呢啲嘅嘢嘅。如果你屋企本身仲有個祖先位，有啲人想拜祖先嘅，咁應該幾時拜咧？都係一樣，先去沖涼，沖完涼先拜祖先，喺食晚飯之前拜咗佢。咁成個過程咧都非常之容易解決嘅啫。咁但係就要早少少去準備。咁食完晚飯之後咧，大家都上床就寢㗎啦。咁我都明白，如果可能真係坐咗一段時間咧，都唔多唔少對自己嘅另一半咧就特別肉緊嘅。咁但係你記住，肉緊就唔可以嗰晚肉緊嘅，一定要嗰晚咧 keep 住瞓一覺腍嘅，傾偈唔緊要，但係唔好肉緊。大家明我講咩㗎啦？咁要等到第二朝太陽升起嘅時候，日出之前都盡量唔好去做男女嘅事住，因為身上面仍然有一道唔係咁好嘅氣喺度，所以等到陽光重新照射落去你間屋嘅時候，你立咗第一道陽氣咧，先至可以做男女肉緊之事嘅。咁所以食飽飯上床傾偈好啦，你需要用嘅膠袋等等唔同嘅嘢咧，你可以提早準備，但係唔好太過早去進行呢件事。OK， 成個流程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所以而家喺度講多一次啦。如果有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準備要出冊，咁你要幫佢安排嘅嘢係一
一份百解符；二要準備元寶同溪錢；三要提早準備沖涼嘅地方；四要幫佢買定新衫；五就係要幫佢去穩定佢入屋之後所食嘅嗰個菜單，要早啲準備定嘅。有齊晒呢5樣嘢嘅話，咁基本上出翻嚟之後咧，都能夠重新做人，百無禁忌，萬事順利噶啦。咁希望呢一節可以幫到啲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咁如果你冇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嘅，中意呢條片嘅都可以 like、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元太祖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